睇翻咧之前你嘅資料咧，其實你一路以嚟翻咗嚟香港加入咗呢個大家庭之後咧，其實大大小小嘅戲演出過好多套㗎。其實我哋觀眾嘅朋友都應該留意到有好多 Steven 嘅演出機會，而入邊咧好得意㗎，好多時 Steven 嘅角色都會係啲好浪漫啦嘅男仔啦，或者係可能係所謂嘅 playboy 啦，可能會比較性情中人一啲啦，或者係有時都會有啲衰人喺度㗎喎。好多衰人添。係啊，咁啊做得好啊！係個衰人角色其實係好深入民心嘅，我相信大家都。咁你會覺得點睇咧？會覺得自己都其實喺呢方面都幾中意咁樣去做呢一類型嘅角色，定係有啲咩角色你好想突破自己，好想去試下嘅咧？其實真係我拍咗唔少劇集。當然唔係擔正，我唔係二線，但係咧，我覺得係好多嘅客串啦。咁啊，好多劇集嘅時咧，同時間即係8點半同埋9點半都會見到我嘅。係啊。咁不過就可能啲監製咧覺得啲廣東話未咁好咧，所以佢都想用我，但係又唔俾得太多戲份我，因為驚即係太 heavy 對我嚟講。咁所以嗰陣時就真係要做好多嘅客串戲啊，同埋好多嘅比較奸啲嘅角色啦，唔使點講嘢啊嘛，冇知咁啊而家都唔係㗎，奸角個表情嘅表達都好需要㗎。咁可能佢哋都覺得我自己嗰種嘅個樣咧係同平時香港人都有啲唔同嘅，咁有種嘅 man 得嚟，又有即係奸地咁樣啊，咁好有層次，都幾開心嘅。其實我覺得嗰陣時拍咁多嘅戲咧，都學到好多嘢嘅。有冇一個角色係自己最難忘嘅？其實我自己都喜歡阿 Pierre 嘅，大家都係因為好似即係好開心，啲公司真係為我安排呢個嘅角色咯，係咪？即係 tailor-made，即係你係法國嘅一個嘅識講法文嘅法醫，咁啊入邊就俾晒我發揮講啲法文咁樣。好襯你嘅，其實真係，完全係 tailor-made 一個角色俾你嘅喺嗰度。所以如果佢話而家調翻轉，我都希望可以出翻個 Pierre 咯，因為我做翻個男主角，今次我 handle 到㗎啦。哇！嗰個情調繼續浪漫送上。咁我其實啊，咁你都成家立室啦，咁跟住咁其實角色上面都有開始有啲轉變喎。例如好似最近啦，有一套就係做翻同蝦頭合作嘅，就做翻爸爸嘅。湊仔攻略係啦，開始個感覺就唔同咗，俾人嘅感覺係啦，開始俾人感覺喺幕前咧，會感覺開始沉穩翻啦，有啲爸爸比較成熟男士嘅感覺啦，即係之前就好浪漫啦，你 Pierre 嗰啲嚇掉一支玫瑰花出嚟咁樣。